Station number F46.大咯，可以掛衫嗰啲啦，跟住廚房嗰啲啦，跟住呢度有個位超大咯，喺東京勁少會，唔係咯，其實之前喺大阪都好少咁大，跟住仲有個陽台係真係可以出去嘅咯，有埋鞋俾我，但係好凍啊出面，邊度啊爛咗咯，俾我整到，用咗3次咋。我今朝咧係諗住寄存嗰個行李啦，但係寄存嗰度係要700yen啦。咁我見到隔離咧有自動販賣機，我就走咗去買咗呢個啦。我諗住買完之後，咁佢找出嚟嘅錢咁我一定夠啦。點知佢找咗一個500 yen 同2個100 yen，即係總之就唔夠啦。跟住我就諗住再買多一樣嘢啦，跟住買多咗一個餅，然後咧佢找錢咧，佢找晒啲10蚊俾我咯，跟住佢就找咗勁大紮散紙俾我咯，然後咧我刪 check，我本身咧見到我刪 check 嗰個位咧係第14行，我就以為會好厚啦，其實都厚嘅，但係佢延伸台咁樣出嚟啦，跟住我就最近嗰個區咯，因為係刪 check 啊嘛，即係未化妝，跟住着私服啊嘛，我覺得佢係勁似落去樓下便利店買嘢咁樣，即係戴晒帽啊嗰啲，好似全部人都有行出嚟，所以全部人都有望，都望算清楚嘅。跟住刪 check 完咗之後，因為我仲有段時間，我走咗嚟 check 咗 in 先，跟住而家就要再出發。我係體感位咯，希望我唔知啊，純粹有去聽音樂咁樣啦，應該。加我指甲，有圓肉嘅指甲，應該見到，係咪好靚咧？仲有聖誕樹，嘻嘻。
試過咯，會唔會撲？飲咗酒唔飲酒？飲咗酒唔飲得？飲咗酒唔可以，跟你超飲醉。運行打咩嘅？頭先我哋想過馬路咧，佢見到有個掣可以撳啦。佢本身係咁樣有啲日文，因為我哋唔識睇，跟住佢就開咗個 Google 翻譯，佢叫我哋清稍等。其實係咪即係做到馬地個大細？做到馬地個大細。第一個都唔係裝，唔識啊，唔知。有咁多條友，勁難咯。即係今天要13個啦。最好抽係咩？都唔知。吊卷。哦，送俾Sakura。誒，藍色嘅。吊卷，吊卷，噔。哦，呢個咪張黑針？嚇？送俾張黑針啊咁。另一張就俾張黑針。四葉草，宏大叔叔。我要左邊。咦？呢個係細張啲。想買，但係同屋企人一齊唔敢買，驚俾人鬧。呢個係乜嘢？呢個鎖匙扣。哦。唔係，買咗3個鎖匙扣同2包。你揀1包啊？呢個。自私睇啊嘛？邊個嚟㗎？唔知金文具。我3號男朋友。邊個？哦。你就拆晒2包出嚟，跟住你拆一齊咁開。緊張。唔得，呢個係背面。杜卡姆有冇杜卡姆嘅嘢喺度？算啦，杜卡姆。1、2、3。哦，好似2個都唔係杜卡姆啦。老豆老母啊！同個仔啊！同個仔！一家人啊！齊整整啊！哦，哇！我中意啊！我中意。你出街瞓。我中意啊！啲咩事啊？我要呢個。你睇邊個？你講。叫邊個？到背面啊！係，可能有名。嗰啲。OK，DK。好。得係咪貴男組啊？呢個都貴嘅。中產。唔放手咯，佢咩時候個仔嚟？手氣唔錯啊，靚仔。今日支持一 pair，會微添先。一 pair。杜卡姆。唔呀，呢張係畫畫先。係喎，好彩冇。呢個似 Hose。咦咁杜金嚟㗎？咁呢個會唔會係自拍？呢個係 Hose。呢個都似係 Hose。Hose 都好靚啊，點解啊？但係唔似杜卡姆啲字。Cookie Mail。都有㗎。3、2、1，好似好細粒咁喎，佢仲未出嚟喎。收 Melody 手。我仲唔會出佢係 Melody 啊！雖然佢係粉紅色，好得意啊！開心得滯，勁 Q 啊！冷靜啲，佢頭先想熄咗呢盞燈，我想瞓覺啦，跟住佢話熄燈，佢開咗呢盞黐下線，可唔可以熄到俾啊？請問瞓就咁 ，Good night。